Hello， 我係 Anson 啊，歡迎回家。今日帶大家參觀呢一套咧係珠海人行濱海中心頂級豪宅。咁可以嚟到我哋呢度咧，見到前面就係港珠澳大橋同埋關口，旁邊咧右手邊係澳門。咁呢套房咧樓層唔高，但係景觀非常之靚。可以見到我哋業主非常之精心買翻呢個賓利嘅 sofa。呢套 sofa 咧就已經係大幾十萬啦，同埋我哋呢啲櫃全部係精心定製嘅。咁咧呢個係非常之用咗心嘅，因為業主係自己想住嘅。咁後面咧因為咧各種原因而家翻香港住啦。咁同埋呢一排酒櫃，咁呢啲櫥櫃全部當初係精心選製嘅。同埋呢個咧一排嘅櫃、咖啡機、烤爐同埋酒櫃。入到呢度咧，業主將呢度全部封起身，用咗非常之好嘅材質。咁睇睇我哋嘅一個保姆房，都係用咗心去打造嘅。喺呢度做保姆，你絕對唔會蝕底。咁入嚟呢度咧，可以見到我哋呢個業主選擇咗一個水系統，做咗非常之精心嘅一個安排。呢啲水裝咗之後咧，我哋開咗水龍頭，即刻飲水都可以嘅。咁呢個為咗我哋嘅身體同埋自己居住嘅要求嚟打造嘅。咁呢度咧做咗一排嘅餐廳，咁同埋呢個最精心嘅酒櫃。呢度吧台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足以享受我哋人生嘅樂趣。最重要，我哋睇睇我哋嘅主人房，子母門開入嚟之後咧，可以見到我哋一排嘅衣櫃。咁咧呢個都唔夠，仲有呢邊仲有女主人嘅一個衣櫃同埋梳妝台。入嚟呢度咧係我哋嘅浴室，浴室睇出去咧都係我哋一個景觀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套房樓層唔高，但係景觀係挑選過嘅，同埋我哋係用咗心去打造嘅。入到嚟呢度咧，主人房可以見到前面海景同埋園林綠化。啱同大家介紹咗咁多啦，而家總結翻業主嘅心聲。咁咧呢套房咧，我哋係用咗心去打造嘅，同埋咧呢度每日業主唔喺度住，都開緊空調，呢度冇任何嘅一個異味，同埋所有嘅 sofa 當初都係用咗精心揀嘅。你可以見到呢套 sofa 都係已經用咗幾十萬買翻嚟嘅。仲有一個我哋嘅係水系統，都係精心打造咗，為咗飲入身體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啲細節，我相信冇幾多套房可以做得到嘅。咁樣嘅業主，咁樣嘅靚房，揸緊時間嚟，一定唔會讓你失望。大家給我點點讚吧。